我用咗28年嘅時間喺亞洲電視啦。咁啊，好多陣時候之前我都講過，我係真係好渴望可以入到 TVB 去工作啦。咁嗰陣時候的而且確，咁但係咧即係唔好意思咧，就係咧 TVB 嗰陣時候嘅高層啊，一路咧就覺得我好亞視味太重啦，咁啊所以咧我就過唔到去亞洲過唔到 TVB 啦。咁啊而家咧好多人都話咧，即係 TVB 開始就即係唔係好勁啦，好似覺得大家都覺得TVB 即係好多陣時好多人有少少嫌棄啊或者乜嘢。咁但係相對於對我嚟講，我又覺得其實工作無分大細嘅。係啊，你話我係唔係真係好渴求話一定要再入去 TVB 咧？我又覺得我又唔係話太渴求。不過咧，若然 TVB 佢需要我嘅話咧，我又覺得我係唔會抗拒。我而家喺度，因為呢樣嘢 enjoy 緊嗰個工作嘅嗰個感覺。咁所以其實無論係邊個台都好，咩味都好啦，其實最重要嗰樣嘢就係你有工作可以俾我去發揮下我自己嘅專長。我覺得呢樣嘢已經係好足夠。